今日咧就係要做一個番茄炒蛋，咁呢度咧就2隻番茄，自己種嘅，今年種嘅番茄大番茄第一次摘嚟食，今年就破紀錄咁熱啦，咁我哋呢啲頭咧就唔要，所以咧啲番茄咧就生得冇結咗咁多果啊！早排好熱嗰陣咧，佢全部都唔成添啊！後尾一涼翻嗰陣咧，先見佢嗰啲果成啫，即係結得成果啫。呢啲，因為呢啲咧，呢啲心唔要就係點解咧？因為佢硬㗎。你中意食多啲纖維可以食埋佢㗎，我唔食啫嘛。咁咧，你點切都得嘅，我都係睇情形㗎啫。話時話，今年都未食過生番茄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好 meaty 啊，都幾好食。咁咧，然後咧就擺埋佢一邊啦。一人炒嘅時候咧，我係會一人先講，咁就。然之後咧，番茄炒蛋咧最好咧就係俾啲薑嘅，所以咧我就會攞嚿薑出嚟，刮咗啲皮佢。有薑嗰個味好夾㗎，香好多，好食好多㗎。咁啦，嗱，睇到啊？呢度咁樣。切薄薄嘅幾片薑，夠㗎啦，咁樣。然之後咧，又擺粒蒜頭咧，又會香好多㗎喎。蒜頭咧，我通常我就唔係話起鑊嗰陣用嘅，我就係煮緊嘅時候揾啲水嚟煮出啲味嚟嘅。但係薑咧就會係起鑊嗰陣用嘅。咁啫嘛，嗱，咁樣準備咗佢擺定喺度，一陣間臨要炒佢嘅時候咧，先至 prepare 啲蛋㗎。我通常而家咧就整個番茄炒蛋啦，俾啲油啦，啷勻佢。呢度咧係3隻雞蛋，發勻咗，咩調味都冇嘅。你中意可以擺調味嘅，不過我而家要減鹽啊嘛，咁咪唔擺調味咯。如果以前嚟講咧，我會擺啲鹽落去嘅，甚至乎啲豉油添㗎。OK， 咁呢度咧，哇，要快啲手啊！其實我咧係會炒熟啲雞蛋，然之後回翻落個番茄汁度㗎。我係會熟到咧，佢係乜嘢，即係乜嘢流質都冇嘅，疏甩晒嘅，我會疏甩晒嘅。因為咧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唔係煮到佢疏，全部疏甩晒咧，佢係會嗰個番茄咧係會煮上嚟咧，嗰啲色咧唔得分明嘅，我唔中意咁樣嘅。所以咧嗱，咁而家咁樣炒咗啦，就起咗佢啦。然之後咧就用翻呢個鑊燒紅佢，就爆薑咁樣炒番茄噶啦。OK， 咁咧而家個鑊咧又是差唔多紅咯喎，我擺啲油落去啦。OK， 繼續。頭先咧個電話咧又冇 memory 啊，所以要停一停。咁而家咧 reseal 翻熱個鑊佢啦。呢啲薑咧就係攞嚟爆一爆佢先。呢啲薑咧，通
常係爆到佢，你企喺度都聞到有少少薑味，咁樣咧就會香啲嘅煮起上嚟。咁然之後咧就將呢啲番茄倒落去。咁因為呢隻番茄咧，你睇都睇到佢而家係冇乜水嘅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咧就會俾頭先嗰啲浸鴨水，就係俾咁多倒嘅啫，就唔好多咧，佢會水汪汪嘅。我唔中意佢水汪汪嘅，即係有啲人咧就中意多水多汁我嚟撈飯嘅，但係我咧係我唔中意咁多汁嘅，所以咧我就係叫做俾緊足夠嘅水，可以將啲番茄煮到佢軟身。就 keep 住個 shape 嘅，咁就算㗎啦。我唔中意煮到隻番茄爛晒嘅，因為咁等佢一陣啦，都係全程都係最猛火嘅。撥下佢，好香薑味啊！見到嗰啲皮有啲稠，有啲皺啦，係咪？再冚住佢煮多陣。啊，係啊！而家你時候咧可以俾啲鹽㗎，俾少少鹽。其實如果你想佢好食咧，係可以加茄汁嘅，不過我唔想食咁多汁醬，我唔加茄汁啫嘛。哇！啲薑好香啊！嗱，咁呢時候咧，打埋呢啲落去，頭先切到嗰啲蒜頭，好似唔係好夠汁啦，咁我咪又加多羹咯。因為啲蒜頭咧，你要煮下佢先聞到香味嘅。OK， 咁咧就回翻頭先嗰啲蛋落去啦。咁啊，攪勻佢啫嘛。好似好唔夠汁啊，係咪？因為我都有啲汁包住啲蛋先好食㗎，咁咪加多啲水落去咯。你想佢好好食咧，你咪去加啲茄汁咯。就唔係淨茄汁，係茄汁都要加啲水嘅。咁如果你可以一兩塊番茄，你撳爛啲，咪有啲茄汁咯，有啲色水咁咯。咁基本上咧，而家係煮完噶啦呢個餸。我嗰啲番茄炒蛋係咁嘅啫，我唔中意佢太多汁嘅，但係呢度唔夠汁啊，我加翻多啲汁先。睇都睇到佢冇乜汁，好冇汁啊嘛。差唔多啦，係咁啦。咁臨起鑊咧，我就中意加少少豉油嘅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就煮完噶啦，俾個 close up 睇下啦。就係咁咯。拜拜。